節目中提及嘅症狀，其成因及相應療法因人而異，觀眾有問題請諮詢醫生。香港大約1成人有胃酸倒流，係女性比男性易患胃酸倒流。女性比男性，我諗係胃酸倒流可以引致食道癌，係咳嗽係胃酸倒流嘅症狀。唔係胃酸倒流嚴重者需要做手術。係歡迎收睇新醫館。嗱，胃酸倒流呢一個病咧，可以話係非常普遍嘅都市病喎。係啊，即係近呢幾年咧，越嚟越後生嗰啲人。所以我哋今日嘉賓咧都係好後生、好靚女嘅樂童啊，佢都係胃酸倒流㗎。唉，歡迎晒，歡迎晒，歡迎兩位好。即係好開心嘅啫，新醫館咧成日請啲咁靚嘅嘉賓上，係啊，搞到我真係我驚我冇心機做節目。好，講翻今日呢個主題就係胃酸倒流。係頭先講過啦，即係有呢個病嘅人越嚟越年輕啦。咁但係原來咧有胃酸倒流呢一個病咧係西方人比較多嘅。係咩？係啊，咁但係香港近呢幾年咧，即係越嚟越多人亦都有呢一個病啦。係咁啊，根據中文大學醫學院喺2015年嘅時候指出咧，香港每年大概有4000宗嘅新症，咁比起10年前咧，其實多咗3倍咁多嘅。哎呀，咁原來咧香港咧已經超過70萬人咧有呢個胃酸倒流嘅病啊，當中有5%做嚴重病患者添啊。係啊，原來咧有呢個胃酸倒流咧，會有一個病徵咧，就叫做咩啊？火燒心啊！係其實咧就係胸口灼痛。哇！咁啊，樂童，你當其時係點樣發現自己有胃酸倒流呢個問題㗎？其實咧，我胃酸倒流咧就久唔久都會突然心口一陣灼熱，跟住好似會想反搓一啲食物，係咪想嘔濁？係啊，跟住你會 feel 到有啲好似嘔吐物嘅味道湧咗上嚟咁樣啦。咁跟住然之後，但係佢又唔係嘔到出嚟，咁就落翻去。咁呢度經過嗰條管，你會覺得係有少少灼熱會唔會嘅上到喉嚨定感覺咯。咁樣㗎？會啊！我直情係，即係我直情係上咗嚟個口嗰度咁樣，即係其實會唔會想有一陣味，跟住好核突啊！會唔會想但係嘔咗出嚟㗎？會想嘔咗出嚟㗎，但係佢唔係一堆好大嘅嘢咯，佢係會少少，即係好少嘅液體咁樣咯，咁係好唔舒服嘅。但係通常我遇到呢個情況咧，就係我食咗好多甜品啊，又或者係食咗一啲可能係食咗一啲有牛奶嘅嘢咧，牛奶又或者甜品啊，係啊，就會比較有呢個情況多啲。因為我自己以前咧就比較中意食一啲可能甜品自助餐啊，或者我有陣時都會搏命咁食啦！你係咪圍皮啊你？係啊，咁你去到食自助餐，通常都係想我回本啊，或者即係我要放肆咁食啊。咁結果咧食完之後咧，就即係腸胃就好唔舒服。咁但係喺未有呢一個情況之前，有冇啲咩先兆俾到你知啊？你可能腸胃有問題咁。因為我前嗰幾年嘅飲食習慣係比較差啲嘅，同埋成日都食冇定時啦。因為以前即係成日都要拍劇啊嗰啲時候，未必會成日可能早午晚係咯食到呢3餐咁樣。咁變咗可能有陣時又會亂咁食嘢，因為我又中意食零食，跟住又會中意食啲煎炸嘢啊，係啊，咁同埋食冇定時係咯，我都覺得係好大影響嘅，因為有好多時我深夜咧去拍劇咁樣啦，咁係喺個廠嗰度係突然之間唔知點解，可能我冇食嘢一段時間，又或者可能只不過係飲一杯咖啡咁樣，跟住佢就無限咁樣膨脹，你就知道，咁你就一路唔係因為個對手令到你想作嘔啊？但好奇怪啊！會啩？即係啲女仔成日話哇食好多甜嘢啊、朱古力啊、蛋糕嗰啲又話會肥啦，煎炸嘢又話皮膚唔好咧，點解食到你咁靚嘅？嚇！呢啲天生㗎嘛，其實我可能以前積落嚟，而家就變咗呢啲黐肥，咪搞到有腸胃嘅問題啦。係啦，其實所以呢幾年都注意翻多少少。OK， 好啦，咁其實咧，即係呢個胃酸倒流咧，可能個成因有好多嘅，即係我哋嘅生活習慣咧，會令到我哋有呢一個病。咁究竟啊，即係呢個胃酸倒流會有啲乜嘢影響，同埋點樣誘發？聽聽醫生點講啊。其實我哋人體咧，喺個食道同胃中間咧有道活門嘅，咁我哋叫做括約肌。咁平時咧就緊閉嘅，咁所以咧胃嗰啲胃酸啊食物就唔可以倒流上去個食道度嘅。咁當我哋進食嘅時候咧，佢就會咧好短時間去放鬆，咁讓啲食物咧通過去到個胃度。
咁但係一啲胃酸倒流患者咧，呢個括約肌咧係比較鬆弛嘅，就算冇食嘢嘅時候咧，佢都係放鬆咗嘅。咁所以咧，啲胃酸啊就可以容易由胃倒流去食道度。咁長遠嚟講咧，係會造成食道發炎啦、損傷啦，同埋或者潰瘍嘅情況嘅。胃酸倒流嘅病人咧，成日都會有心口灼熱嘅感覺嘅，我哋俗稱叫火燒心。咁好多病人咧以為自己火燒心咧係同心臟病有關，咁其實咧同心臟病咧係有少分別嘅。咁胃酸倒流嘅火燒心咧，通常咧係食完飽飯之後咧就會有心口灼熱嘅感覺，咁亦都會有咧胃酸咧喺個喉嚨嗰度感覺到嘅。咁而心臟病嘅病人咧，嗰個痛嘅情況咧，就係通常做完運動之後發生嘅，例如係跑完步啦，或者上完樓梯嘅時候發生嘅。咁而佢痛嘅位置咧，除咗係心口嘅正中間之外咧，心臟病嘅病人咧，嗰個痛嘅位置咧，亦都可以去到左邊膊頭啦，或者左邊嘅手臂嘅。我原來真係好似心臟病，因為我好多有胃酸倒流嘅朋友講咧，都話有呢個火燒心。咁原來真係同嗰個心臟病個感覺有啲似嘅。誒，樂彤啊，我哋每一集咧都有個模擬片段嘅，而當中嘅主角咧永遠都做錯晒啲嘢咧，令佢病嘅。係啦，咁而今集嘅主角咧叫阿謙，咁阿謙啊當然咧就係有呢一個胃酸倒流嘅情況啦。咁佢生活上咧都係有啲問題嘅。咁究竟有啲咩問題？一齊睇睇。老公食早餐啊！你最中意嘅 all day breakfast。正喎，仲有咖啡添，你對我真係好啊！喂，食唔食飯？唔食啦，你睇下咁多條片未剪，點食啫？喂，你咁樣時食時唔食，對身體唔好喎。剪唔晒啲片啊！老細真係對我唔好啦。喂，老細對你唔好啫，我都要對自己好啲㗎，係咪先？喂，我食先啦，唔理你。九唔搭八嘅。做到而家先有得食，懟隻雞髀先。懟埋薯條。喂，好嘢喎！成日見你食埋晒啲煎炸嘢，又唔見你生暗瘡嘅嚇。天生嚟啫嘛，你都係啫，不過你有暗瘡。老公，餐蛋麵整好啦。唔該晒老婆，食宵夜梗係要飲汽水啦。嗱，食完咧快啲瞓啦，今日咁遲收工。梗係啦，好攰啊而家。老婆，我心口好似火燒咁痛喎。做咩啊？係好痛啊！要唔要飲杯水啊？究竟片段中邊一件事有機會引致胃酸倒流呢？ A. 咖啡 B. 食無定時 C. 煎炸食物 D. 飽肚瞓覺。唉，我就好想揀呢個飽肚瞓覺嘅，但係好衰唔衰？一開始我咪講咧，就話西方人多過東方人嘅，而西方人嘅習慣就係每朝早一定飲咖啡噶嘛，所以我就想揀飲咖啡，即係我而家好糾結。我睇咗你先，你答咩？我就係想，哇咁快嘅！我揀咗你想揀嗰樣嘢。哎呀，你又揀咗嘢飽肚瞓覺。衰嘅。點解我覺得飽肚瞓覺冇問題咧？因為聽坊間講，就話咧，一般咧食完嘢咧3個鐘咧消化晒嘅。如果咁快瞓覺咧，咁身體裏邊啲內臟已經瞓咗覺啦，咁消化唔到啲嘢咯。咁喺個胃嗰度咪變咗毒素咯，咁咪有胃酸都毒上嚟咯。毒素就變咗胃酸，胃酸就嘟咁啊上落去嘅。咁咪倒流咯。咁啊落糖你咧？我覺得4個都好有可疑，我覺得揀咗，因為第一個係咩？飲咖啡。飲咖啡。咁其實我哋都有飲咖啡嘅習慣嘅。咁我覺得咧，好似飲齋啡咧，又好過飲有奶嘅咖啡咯。咁要睇翻杯咖啡，因為好味啲啊。咩？齋啡好味啲。好似齋啡唔會有嗰個冇咁唔舒服咯，好似誒飲咗啲溝咗啲奶嘅嘢咧，就好似會有啲即係個胃檢。即係你怕奶。咁即係你覺得飲咖啡？我唔係怕奶，其實我好中意飲奶，所以可能呢個都係我導致我有啲胃酸倒流嘅原因。跟住第二個係啊，食冇定時，我覺得係都我想揀呢個嘅。咁我覺得呢個好似比較大包圍啲，好似呢個係會長遠啲嘅。咁你自己試過煎炸嘢嘅喎？係啊，就係我自己又係覺得煎炸嘢又係，但係煎炸嘢又好似係個胃會好唔舒服咯，但係又好似未去到胃酸倒流。但係我覺得食飽瞓覺又好有道理嘅喎。好，嗱，而家俾3秒鐘你，3、
食無定時啊！食無定時。好，食無定時。咁而我揀咧就，好啦，即係咁耐以嚟冇試過撐你，食飽咗之後就食飽咗之後即刻瞓。咁究竟我哋3個揀嘅答案有冇人啱咧？當然嚇，我哋3個都唔識答㗎啦。要請出我哋嘅醫生黃世豪醫生，有請。Hello， 醫生，大家好，你好，請坐。係，醫生啊，咁我哋究竟邊個答案係啱嘅咧？邊個啱？其實咧，應該係2位主持嘅答案咧，係最好嘅。最好。你等陣先，最好係咩意思啊？其實咧，胃酸倒流咧有好多個原因。係。譬如咧，我哋咧嗰個片段嘅主角阿謙咧，其實咧佢嗰個胃酸倒流咧可以分為2樣嘢去解釋嘅。第一樣嘢就係食物嘅選取嘅問題。嗱，譬如佢朝早咧飲咖啡啦，空肚飲咖啡。冇錯啦。又或者咧，佢本身咧下晝嗰段時間咧，佢飲檸檬茶啊，食雞髀啊，又或者佢夜晚咧飲汽水啦。係。其實呢啲食物咧係會增加咗胃酸倒流嘅風險。哦，即係其實頭先嗰個 case 入邊，佢每一樣習慣都有機會導致，冇錯啦。而我哋呢一個食飽即刻瞓覺就最容易導致，冇錯。點解咧？嗱，因為咧我哋咧其實食飽咗之後咧，個胃會脹啦。咁我哋消化嘅過程裏邊咧，其實會釋放咗好多胃酸出嚟嘅。OK， 咁好似頭先主持咁講咧，就係需要3個鐘頭咧，啲食物咧先會消化離開嗰個胃。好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好快咁樣瞓低咗，咁變咗咧，其實咧冇咗嗰個地心吸力啊，咁啊變咗咧個胃又脹嘅話咧，而你嗰個食道咧個下幽門括約肌咧又鬆弛嘅話，其實啲胃酸咧就會倒流翻上個食道裏邊。哦，即係關咗括約肌事嘅。冇錯。如果食飽咗，真係攤幾耐先可以咁樣瞓低咧？其實一般嚟講咧，大約4個鐘頭到嘅話咧，啲食物咧已經完全離開晒個胃。咁如果譬如你有4個鐘頭或以上嘅話咧，其實你再瞓低嘅話咧，胃酸倒流嘅情況咧係會減少。即係好似天鵝頸咁樣，頸咁長係咪少啲機會啊？嗱，其實咧主要咧係肥胖啦，又或者懷孕嘅期間啦，有胃下垂嘅病人啦，又或者咧佢本身咧有啲口乾症，又或者佢本身食道嘅蠕動嘅能力有問題。當然，如果你食煙飲酒嘅話咧，其實都會增加咗胃酸倒流嘅風險。OK， 我相信咧仲有好多原因會導致胃酸倒流。咁若然又有胃酸倒流，我哋應該點樣醫治或者有冇得預防嘅咧？下一 part 翻嚟請阿黃醫生再繼續為我哋分享咧。胃酸倒流啦係好常見嘅都市病嚟㗎。如果壓力大嘅時候咧，亦都好容易令到呢一個情況出現㗎。不過如果心情唔好，我諗食啲甜嘢應該有啲幫助嘅。所以今日要請我哋嘅甜心裝部啦，教我哋整翻一道甜品俾大家食啊！係啦，今日就教大家整呢個法式嘅香蕉西多士。哇，聽到都覺得好食啊！有咩材料啊？咁我哋呢個食譜裏邊咧，採用咗香蕉同埋牛奶，佢哋都係含有豐富色氨酸嘅食物嚟嘅。多食用咧，可以幫助我哋身體製造足夠嘅血清素，有助穩定血糖嘅。另外啦，食譜咧亦都運用咗全麥嘅麵包，全麥嘅麵包含有豐富嘅複合性碳水化合物，亦都可以幫助我哋穩定我哋嘅血糖啦，有助控制我哋嘅情緒嘅。呢度我想知喎，因為平時咧聽到西多士都覺得好邪惡㗎嘛，好油膩，會唔會有違我哋呢一個環節嘅宗旨咧？完全唔使擔心，因為呢個餐單咧係營養師都推介嘅，絕對冇呢個問題。咦，咁首先第一個步驟係點咧？先將啲蛋打開，咁就再發一發勻佢。好，等我嚟。之後就記得加少少脫脂奶喎。知道。脫脂奶係啦，倒少少 OK 㗎啦。咁我呢個麥包可以放喺度。好啦，我鋪完香蕉啦。哇，好靚喎！咁我哋再將另外一塊麥包鋪喺面。飲嘅量係咪唔使太多㗎？即係鋪滿晒啦，成個面。咁我就預熱個爐先。飲一下，係咪可以放？我要放咗落去先。哇！好，我哋要兩邊都煎到金黃色啊！
我哋咧呢個西多士雖然聽起上嚟好似西多士好邪惡啦，但係其實因為我哋啲材料咧好有心思嘅，全部都有營養啦，又健康。譬如麥包啦，本身就有複合碳水化合物啦，咁跟住然後香蕉咧又有增加血清素嘅功能啦，所以其實係非常之合的。係啊，仲有啊雞蛋有蛋白質。係喎。咦，低脂奶，仲有嗰個色氨酸添喎。係啊，全部都係好有營養嘅材料嚟。哇！咁黃色啊！咁黃色啊，啱啱好。好，我哋要煎埋個邊邊好唔好？哇，好好。我哋嘅西多士睇嚟都 OK 啦。哇，好靚喎！係啊，我哋可以上碟啦。嗱，我知道你中意食香蕉係咪？咁我哋可以加多少少菜做埋裝飾，好冇？點放會靚啲？擺中間啦。擺中間，好啊。好似葉咁樣。嗯。好耶！我哋嘅法式香蕉西多士完成啦。未完成，未食啊，因為我哋食埋先。呢個時候就等我切開佢。生嘅香蕉同煮熟嘅香蕉有兩種口感。仲要咧，佢個外皮其實係脆脆地啦，但係又唔會話太脆啦。好正㗎！因為咧就麥包煎香咗，沾咗啲蛋漿咧，又仲有啲蛋香味。係啊，最緊要係咩啊？食完都冇罪惡感啊！多謝你啊，Jumbo，你真係同佢一樣咁甜啊！多謝，我哋以後下午茶又多個選擇啦。多個選擇啦，自己整啦。阿樂彤啊，咁你嗰陣胃酸倒流咧係持續咗幾耐啊？咁我諗都持續咗好幾年咯，間唔時咁樣。但係你每一次發嘅時候，你會點樣處理咧？我又冇，其實我唔理佢。我通常都一般係真係腸胃炎，我好頂唔順，我好胃痛到一個點，或者我係咁瀉啊，咁我先會去睇醫生咯。咁其實咁樣嘅處理方法係咪唔係幾好啊？其實大部分嘅病人咧，佢都冇處理佢胃酸倒流。係嚇，咁但係當然咧，如果譬如胃酸倒流咧唔係好嚴重嘅話咧，其實我哋又未必需要咧用藥物去處理嘅喎。嗱，譬如有陣時咧，某啲食物會增加咗胃酸倒流嘅情況嘅話咧，其實我哋可以減少咗進食呢類型嘅食物。係咩食物咧？例如咧，嗱，譬如咧咖啡啊、朱古力啊，或者啲薄荷嘢啊、大蒜啊、洋葱啊，同埋一啲好肥膩嘅食物嘅話咧，其實咧呢啲類型嘅食物咧係會令到咧嗰個下幽門咧，或者我哋叫括約肌咧，會有啲放鬆嘅情況。係，咁就會增加咗胃酸倒流。嗱，譬如又或者可能係一啲好酸嘅生果啊、果汁啊、番茄，佢會令到個胃裏邊呢個酸性增加咗。咁其實你會倒流嘅情況會增加咯。咁又或者可能我哋飲汽水啦，咁飲汽水谷脹咗個胃嘅話，咁其實就會容易會有胃酸倒流啦。係嚇，我好似犯晒呢啲錯誤，全部都有。因為咧，我就好中意飲啲有汽水，因為咧硬係覺得哎呀真係好肥啊嘛！如果飲汽即係點講啊，飲嗰啲甜嘅嘢係啦，咁好似有汽水係啦，就好似有嗰個口感多啲。我以為咁樣會對個胃咧係好啲，因為好似佢有啲氣，你又會好似得翻啲氣出嚟，又會舒服咗咁樣。但係唔得㗎。其實氣咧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氣個情況裏邊咧，連埋啲胃酸埋上嚟嘅話咧，就會有問題。咗啖氣，好似有啲胃酸去到喉嚨啊，酸酸地、乸乸地咁樣。我哋有啲乜嘢即係冇藥喺度嘅話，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去暫時舒緩咧？嗱，其實咧當然你吞多啲口水嘅話咧，可以咧中和翻你胃酸，令到胃酸倒流咧會減少咗嘅。係。咁又或者可能會飲杯水啦，咁啊沖翻啲胃酸落翻去個胃裏邊。係。即係唔帶薄荷味或者冇咁酸性嘅香口膠咧，其實咧都會幫得到手。因為當我哋咧食香口膠嗰段時間咧，其實會刺激我哋咧口水嘅分泌。係。咁口水分泌多嘅，你就會中和咗你嘅胃酸。哦。我想問咧，會唔會喺 period 嘅期間咧，亦都會？即係有嗰個胃酸倒流嘅情況，因為我覺得咧 period 嘅時候咧係會好唔舒服㗎，個胃會特別。其實咧喺醫學嘅例證裏邊咧，咁如果喺女性嘅經期間會唔會增加咗胃酸倒流咧？其實就唔會嘅。咁但係當然會唔會話因為可能嚟經期嘅期間會令到嗰個女性可能會有啲緊張，令到佢胃酸分泌唔係好平衡咧咁樣。胃酸倒流咧會唔會有其他嘅併發症㗎？有㗎，其實胃酸倒流咧，如果嚴重嘅話咧，會令到咧嗰個患者咧會有啲倒流性嘅食道發炎啦。如果再嚴重啲嘅話咧，可能會有食道嘅潰瘍啦。哇！嚇，又或者會令到個食道收窄咗佢啦。咁如果譬如有啲西方嘅人嘅話咧，其實咧如果胃酸倒流嘅話咧，會形成咗一啲所謂嘅巴洛氏食道。咁呢班病人咧，其實係會增加咗咧食道癌嘅風險。
險。如果真係有胃酸倒流，我哋應該點樣去醫治咧？嗱，首先咧，如果你話要處理胃酸倒流嘅，好似頭先講過啦，可以用個良好嘅生活模式去處理個胃酸倒流。係。咁第二樣嘢咧，其實咧而家用藥物咧都好有效咁樣控制胃酸倒流嘅。係。咁藥物裏邊咧，譬如我哋可以用啲藥去中和咗個胃酸啦。係。又或者咧可以減少咗個胃酸分泌，亦可以咧用啲藥物咧去減少咗，形成咗油膜咧，可以減少咗胃酸倒流嘅情況。係。咁有冇手術做㗎？其實有嘅，有大約咧有幾個%嘅病人咧，佢可能對啲藥物咧嗰個效果唔係咁理想啦，又或者可能佢根本唔受得啲藥物啦，又或者佢根本唔可以停藥啊。咁喺呢班病人裏邊咧，其實咧就需要用啲外科嘅手術嘅方法咧去處理佢胃酸倒流。咁佢有冇咩副作用咧？即係食藥啊，同埋做手術。嗱，首先我哋講食藥先啦。嗱，其實咧而家我哋咧處理胃酸倒流咧最有效嘅藥物咧係一啲質子制酸劑嚟嘅。咁有啲人食咗啲質子制酸劑之後咧，會令到咧佢會有啲肚屙啊、肚痛啊，或者便秘，甚至乎會頭痛嘅。咁如果長時間運用啲質子制酸劑咧，其實有啲醫學報告咧已經指出咗咧係會增加咗肺炎啦，同埋一啲腸胃炎，甚至乎咧佢會影響咧嗰個鈣質嘅吸收咧係會增加咗骨骼疏鬆嘅風險嘅。咁至於外科手術嘅話咧，其實咧有部分病人咧用咗外科手術嘅方法咧去處理佢嗰個胃酸倒流咧，做完之後咧會覺得有啲吞嚥上嘅困難，又或者咧佢可能咧食完嘢之後咧覺得咧有啲氣喺個胃裏邊咧，佢係釋放唔到出嚟。哇！咁我想問咧，係咩程度嘅人咧先需要做呢個胃酸倒流嘅手術咧？嗱，其實咧，如果譬如嗰個病者嗰個病徵咧係好差嘅，佢用藥物個控制咧係做得唔好嘅，又或者咧可能佢根本受唔到呢啲藥，因為可能嘅副作用啦，又或者本身佢一停藥，佢嗰個病徵就會翻發，而個病人亦都唔係好想長時間食藥嘅話咧，其實就要考慮用手術嘅方法去處理㗎啦。好啦，醫生，最後問你一條問題，其實有胃酸倒流有冇得斷尾嘅咧？嗱，其實咧，因為胃酸倒流嘅成因係好多樣性嘅，要斷尾嘅話咧，其實係好難嘅。但係我哋咧可以咧透過我哋而家嘅藥物啦，治療嘅話，其實都可以令到胃酸倒流咧個病徵咧控制得好好。咁因而咧唔會影響我哋嘅生活質素啦，同埋咧可以減少咗胃酸倒流引起嘅併發症。但係正所謂病向淺中醫啦，有病嘅你，若然真係有問題嘅話，快啲去睇醫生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好多謝黃醫生嚟同我哋咁詳細解釋啦，同埋好多謝靚女樂彤嚟同我哋分享你經驗。Thank you， 多謝晒。咁啊，相信咧大家睇完今集嘅新醫館咧，都對胃酸倒流咧有更加多嘅認識㗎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